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大家有冇試過以下呢個情景呢？嗱，當你聽到膝頭哥踎低，然後起身，或者當你坐得耐起身嘅時候咧，你會聽到膝頭哥撲一聲咧，你會可能好驚喎。咦？點解個聲會咁樣嘅咧？會唔會係有啲膝頭哥裏邊有啲嘅有啲嘢爛咗啊？係咪斷咗啊？咁樣好多病人都會有呢個疑問嘅。咁其實咧，我哋要了解返點解會有撲一聲咧，我哋先了解我哋膝頭哥嘅結構先。我哋個膝嘅關節咧，係包括我哋嘅大腿骨同埋我哋嘅小腿骨啦。咁中間咧，其實有一啲嘅關節咧，係有一啲嘅韌帶咧喺度聯繫住個關節嘅。大腿同小腿中間咧，就係我哋有呢個半月板啦。然後喺前邊咧，我哋有個菠蘿蓋啦。菠蘿蓋後邊嗰啲關節位咧，其實都有啲嘅滑液囊喺度嘅。咁點解會產生撲一聲咧？就係呢一個滑液囊咧喺裏邊咧就產生一啲嘅氣化。咁呢個氣化咧就形成一個氣泡。當個壓力去改變，即係話當我哋坐得太耐，然之後起身，又或者我哋屈個膝頭哥，伸直個膝頭哥嘅時候咧，其實呢個產生一個關節壓力嘅變化，而裏邊嘅氣體咧就會形成一啲氣泡。咁當你變化咗擠壓住個氣泡嘅時候咧，佢就會撲一聲啦。嗱，通常呢啲咧就係無傷大雅嘅，所以大家唔使驚，因為呢啲撲一聲咧，只不過係好似我哋平時拍手指啊會撲一聲一樣，或者我哋嘅關節咧冇喐得太耐嘅時候咧，我哋一喐咧都會有呢啲撲一聲嘅。嗱，但係如果當有紅腫同埋有痛症喺個菠蘿蓋或者膝頭哥周邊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大家就需要留意啦。因為呢啲情況咧就係代表咗有啲嘅受傷，或者係個炎症咧係因為個譬如我哋叫關節炎啊，有啲老人家年紀大啦、退化啦、老化咗嘅時候咧，呢啲關節咧就出現咗一啲炎症。咁有3樣嘅問題咧，我哋要留意嘅。第一就係呢個嘅菠蘿蓋，我哋叫髕骨啦。其實咧個髕骨後邊咧係有個滑液囊啦。頭先我都講過啦。咁呢個滑液囊係經過可能撞擊啊、受傷啊，例如一啲嘅彈跳嘅運動咧，可能都會傷及到髕骨後邊嗰個滑液囊而產生嘅炎症。咁呢個咧就會產生個紅腫啦。而第二樣常見嘅咧就係半月板撕裂啦。半月板撕裂咧，我哋見一啲譬如打羽毛球啊，或者係投籃打呢個籃球落地屈腳嗰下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因為重複性嘅受傷啦，而令到個半月板咧有撕裂嘅。咁好多時候咧，呢班嘅病人咧就會聽到撲一聲啦，然之後個膝頭哥好似 lock 住咗、卡住咗，喐唔到、伸唔到直嘅。咁呢一個咧就跟住咧就會痛啦，然之後個膝頭哥就會紅腫，同埋會係行唔到路嘅，好辛苦嘅。咁呢個半月板咧就係有機會係撕裂咗啦。咁另外咧就喺個膝頭嘅側邊咧都有2條韌帶喺內側同埋喺外側嘅關節，就係愛嚟鎖住我哋嘅呢個嘅膝關節啦，嚟到俾佢活動啦。咁亦都係啦，如果當運動受傷嘅時候咧，亦都有機會咧係令到側邊呢啲嘅韌帶咧係受傷咗嘅。例如踢足球要扭腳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呢一啲嘅韌帶咧就會撕裂，又係咧會產生一個嘅紅腫啦同埋痛症嘅。咁當大家遇到呢啲情況咧，要立即停止你嘅運動啦，或者立即停止活動，然之後咧就去一定要去睇醫生嘅，因為咧可能係即係一啲嘅撕裂嘅問題。咁如果撕裂嘅問題咧，其實照 X 光啦係睇唔到嘅，因為呢啲係軟組織，除非你係骨裂啊，咁你照 X 光咧就會睇到啲骨嘅情況啦。但係如果你係軟組織受傷咧，係必須要做呢個磁力共振咧，先能夠睇到肌肉嘅撕裂啦、韌帶嘅撕裂啦，或者係呢個半月板嘅撕裂。咁你就會喺磁力共振裏邊咧就睇到相關嘅問題所在啦。咁然之後咧，就當然要處理翻嗰個嘅症狀啦。咁如果一般唔係太嚴重嘅個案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用一啲保守嘅治療去幫助嘅。咁我哋咧就會用超聲波啦，同埋電流咧去減痛同埋消炎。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做一啲嘅膝頭哥嘅活動
嘅關節嘅治療嘅，咁就將嗰個嘅血循環啦，同埋個患處咧去改善嘅。咁另外咧，當然我哋要做運動啦。咁其實呢條片咧，亦都幫助到如果你哋經常有啪啪聲嗰啲咧，其實呢個嘅運動咧都幫到大家去改善嘅。咁以下落嚟咧，請我哋嘅 physical trainer 阿 Anna 去介紹呢啲動作俾大家啦。Hello，大家好，我係 Anna。如果你日常生活踎低起身嘅時候咧，膝頭哥有啪啪聲嘅話咧，呢一套動作就好啱你啦。咁呢一套動作咧，我哋會放鬆膝頭哥上面嘅四頭肌位置啦，同埋要訓練翻我哋嘅髖部、臀部嘅肌肉去強化翻。咁當呢一啲肌肉有翻力啦，我哋前面四頭肌又唔會太繃緊嘅時候咧，你個膝頭哥就冇咁容易啪啪聲噶啦。咁第一個動作咧，我哋就需要用到一個放鬆筋膜嘅滾筒。咁我哋揀滾筒嘅時候咧，唔需要揀啲凹凹凸凸好勁嗰啲嘅，表面平滑、光滑嗰啲咧就可以噶啦。咁而長度方面咧，今次咧我哋唔需要用到太長嘅。咁如果你有咁長嘅咧，都可以用。又或者如果你屋企得短嗰啲嘅話咧，都冇問題嘅，我哋都可以用嘅。咁首先咧，我哋就會將呢個滾筒打橫放喺地下先。咁咧就近啲我哋膝頭哥。然後咧，我哋就會打開5隻手指啦，手踭放埋喺地下做一個支撐，跟住咧就會2隻腳伸直，然後咧就將個滾筒推去我哋盤骨下邊嘅大髀，係啦，我哋就會晾住。咁跟住咧，我哋就會用隻手向前爬，將個滾筒碌落去，係啦，去到我哋嘅膝頭哥上面。然後咧，我哋又可以向翻後爬，將個滾筒碌翻上去大髀上面近盤骨嘅地方。係啦，咁我哋咧就係可以喺度來回放鬆1分鐘。咁我哋喺度碌緊嘅時候咧，你可能會覺得有一啲位係特別繃緊嘅。咁咧，你就可以 hold 住喺你好酸痛嗰個位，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曲我哋嘅腳，係啦，屈曲我哋嘅腳，將個腳踭去 pat pat 嘅方向，然後伸直，屈曲，跟住伸直，屈曲，跟住伸直，係啦，我哋可以做10下。咁你覺得啊？10下之後好似好啲咯喎，咁你就可以繼續向前爬同埋向後爬，放鬆翻我哋嘅四頭肌。咁呢一個放鬆咧，我哋係會做2分鐘嘅，做一組。咁做完呢個之後咧，我哋就會做一個伸展啦。咁我哋會做一個伸展啦，去拉翻鬆我哋嘅四頭肌嘅。咁我哋咧就需要用到一個細嘅毛巾，咁咧你就可以將佢摺埋，好似一個細細嘅小正方形。咁佢咧嘅作用咧係墊住我哋膝頭哥，避免有太多嘅壓力喺地下嘅啫。咁另外一隻腳咧，我哋就會踏前膝頭哥90度，係啦。咁我哋嘅右腳咧嘅膝頭哥同埋盤骨咧係要一條直線嘅。咁我哋嘅身體都係向前啦，視線向前望。咁然後我哋嘅右手咧就要捉住我哋嘅右腳腳腕，係啦。當我哋捉住咗之後咧，我哋就要挺直個背脊，係啦，心口向翻前面，視線向前望。如果係你喺呢個時候覺得自己好唔穩陣嘅話咧，呢個動作咧你可以靠近牆做。咁當你覺得唔穩陣嘅時候，你就可以扶一扶啦。然後咧，我哋咧就會吸氣。呼氣嘅時候咧，我哋要夾 pat pat。當我哋夾 pat pat 嘅時候咧，其實你先至會真正感受到嗰個四頭肌有一個拉開嘅感覺嘅。然後咧，我哋會保持喺度5秒，跟住就放鬆。當我哋個 pat pat 唔夾啦，放鬆嘅時候咧，個四頭肌其實個拉扯感覺都唔大嘅。所以呢個動作嘅關鍵咧，就係我哋拉嘅時候要夾 pat pat，夾 pat pat，係啦，保持喺度5秒。然後放鬆，咁我哋咧會做5次嘅，係啦，嘅 pat pat，保持喺度5秒。好，放鬆。好，4嘅 pat pat，保持喺度5秒。好，放鬆。
最後一下嘅 pat pat，保持喺度5秒。好，放鬆，跟住就可以慢慢將隻腳放翻落嚟啦。咁我哋咧就頭先做咗5秒，咁你時間耐咗之後咧，你可以慢慢將個時間去增加。我哋盡量想你哋做到30秒嘅。咁做完一邊腳之後咧，就做埋另外一邊啦。咁呢個動作咧係要做2組去放鬆嘅。跟住呢個動作咧就會係強化翻我哋pat pat 同埋我哋髖關節嘅運動嘅。咁呢一個動作咧，我哋需要用到一條拉力圈。咁呢個圈咧唔需要揀太厚嘅，即係薄少少嗰啲都 OK 㗎啦。咁我哋咧就會將呢個圈穿喺膝頭哥上面，係啦。咁兩隻腳咧就要膊頭闊，撐開啲條帶，咁佢就唔會咁容易跌㗎啦。咁我哋做呢個動作咧，最好就係喺一埲牆嘅隔離啦，做一個支撐。咁因為一陣間咧，我哋係做單腳嘅運動嘅，所以有個支撐咧就會確保安全啦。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就成個人打側啦，跟住我哋手咧可以先扶住個牆先嘅，然後咧我哋嘅 pat pat 咧就會趌去後邊，背脊咧係要直嘅，曲少少膝頭哥，跟住咧我哋就會拎起一邊嘅腳，係啦，跟住我哋兩邊嘅膝頭哥咧係要平排嘅，係啦，千祈唔好一個喺前面，我哋要平排嘅。然之後咧，我哋保持 pat pat 喺後邊啦，重心向前傾。然後咧，我哋會將曲腳嘅嗰隻腳咧向外打開，係啦。當我哋向外打開嘅時候咧，我哋成個人都係唔喐嘅，係啦，都係要 keep 住水平向前，個身唔好喐咁多。然後咧，我哋打開咗之後咧，再將個髖關節向後轉，然後咧就落翻嚟啦。向外打開，跟住再轉，然後落翻嚟啦。係啦，咁呢個動作咧，我哋會做8下先嘅。咁靠近牆做嘅好處咧，就係當我哋個身唔穩啊，或者要轉跟住個盤骨轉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個牆去街住我哋去翻面向翻前面，跟住淨係轉個髖關節向外落翻嚟啦。好，咁我哋而家做8下先 pat pat 向後，重心向前，個背脊要直嘅。然後我哋拎起右腳膝頭哥向外打開，跟住髖關節向後轉，然後落翻嚟。打開向後轉，然後落翻嚟。好，3、4。你會感受到好多我哋做緊嘅嗰邊腳嘅臀中肌用緊力。5，但係同時咧，我哋企喺度支撐嘅嗰隻腳咧，佢都係用緊力嘅，所以你會感覺到兩邊 pat pat 都會好攰或者酸酸地，都係好正常嘅。好，最後一下啦。好，做咗8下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企喺度休息一陣，跟住咧你就要做埋另外一邊腳咯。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單腳深蹲嘅動作。咁呢個動作咧，我哋會有少少改良版嘅。咁改良咗之後咧，你嘅臀部嘅肌肉咧就會用得多啲。咁我哋前面嘅4頭肌嘅參與咧就冇咁多，咁樣咧就會對你嘅膝頭哥冇咁多壓力啦。咁我哋首先做嘅時候咧，都係要靠近個牆啦。咁一隻手咧可以扶住個牆做一個支撐先嘅。然後咧，我哋近牆嗰隻腳咧就曲腳。咁又係兩個大髀要平排，隻腳咧就喺後邊。然後咧，我哋就諗住自己有張無影凳喺後邊，我哋個 pat pat 就要坐去後邊咯喎。咁今次我哋嘅改良咗嘅版本咧，就係我哋 pat pat 坐落去嘅時候咧，我哋成個人嘅重心係要傾前嘅，傾前斜落去，係啦。跟住咧，我哋再呼氣，硬翻自己上嚟，係啦。我哋個重點咧就係我哋嘅上身要向前傾 pat pat 趌去後邊，然後咧就上翻嚟，咁樣咧就會用到好多我哋嘅臀大肌噶啦。咁呢個動作咧，我哋會做8下先嘅。好，準備開始啦！吸氣落去 pat pat 趌去後邊，重心向前，挺直個心口，然後呼氣上嚟。好，2，吸氣落去。咁落到幾低咧？唔需要太低嘅，你自己覺得可以上到嚟嘅高度就得噶啦。好，3，吸氣落，好，呼氣上，4，
跟住呼氣上。如果你嘅平衡力都 OK 嘅話咧，咁你隻手就可以唔使扶咁多，你可以試下一隻手指掂住，跟住上，係啦，6、7，挺直個背脊，8，心口向地下，重心向前，跟住呼氣，引自己上嚟。咁我哋做咗8下之後咧，就可以休息一陣。咁你就做埋另外一邊隻腳啦。咁頭先呢兩個強化嘅動作咧，我哋都係做咗8下。咁之後咧，你就可以增加下數，做到10下。同埋每個強化嘅動作咧，都要做3組。咁做運動咧係要持之以恆嘅，加油努力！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大家如果有脊骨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拜拜。